個勇闖高峰一出即成嘅一個姿態，有冇令到你啲驚喜咧？佢由即係最後個位置一衝其實就話喺從化試兩集時咧，我哋都知道隻馬係幾成熟幾早熟下嚇，咁佢係有即係你可以操控到，你俾任何信息佢都自己走前。阿倫不嬲都俾個好嘅一個好 positive 嘅 answer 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出，我哋覺得有信心。當然個檔位就差啲啦，咁但係你諗唔到佢直路嗰段可以跑得咁快嘅，呢個係有少少驚喜嘅。即係馬仔，你喺海外嘅拍賣會度幾親自投入啦嘅，自己揀嘅我係啦。你最睇重、最喜歡呢一匹馬嘅地方係邊度？去試習好有鬥心。其實我買馬最重要一樣嘢，要馬有鬥心先啦。你個跑姿要正常先，咁呢個係最重要兩個條件嚟嘅。但係大家知買馬有陣時講運數嘅，希望大家享受跑馬啦。隻馬就出自 Excel 就係一個好著名嘅即係大場喺香港。佢個性能日後都係 keep 住係一段路啊，佢呢隻應該都係1200、1400馬嚟嘅，即係我諗係掹上1600比較會問少少，但係我哋會俾你試下嘅，所以一出我哋唔跑1000就定俾你跑1000就試下咁解嘅啦。希望可以即係佢可以唔使咁重。係啦，多謝晒。咁另外想問下阿黃生，因為其實你係可以話係楊明倫嘅最大嘅 fans，其實支持咗佢好多年啦。其實你同阿倫係點樣識，同埋即係你印象中？其實我喺以前養馬時間，阿倫有騎過啲馬，我覺得後生仔好專注啦，同埋佢係一個好敬業樂業嘅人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值得我去支持佢嘅，因為香港馬圈新嘅華人騎師已經係唔係多啦。咁如果我哋作為香港嘅馬主，都唔俾啲機會本地嘅好手啦，或者係本地嘅有機會嘅可以去向前發展嘅青年騎師咧，我覺得令我哋馬圈嘅文化好似唔係咁平衡咯。所以我係咁多年嚟，我集中主要都係以華籍嘅騎師為首位嘅。譬如好簡單，蘇迪紅騎第一隻馬贏，都係我一隻大有運嘅，一樣嘅。係咪每次阿倫即係騎你啲馬個 feedback 都好全面嘅，好詳細？其實都唔係阿倫㗎，阿 Chris 都會嘅，因為我哋都好中意，因為我本身都養馬養咗幾廿年啦，我好中意係即係啲賽後檢討啦，大家研究下究竟有咩方案可以令馬會發得更好啊，或者下次嘅部署會好啲咁樣。多謝支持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